大家好，又係阿威啊！如果你哋都係想揾一啲特色單位嘅話，喺珀麗灣裏面咧就可以有呢一個咁靚嘅選擇。佢係咧珀麗灣接近最頂級嘅5期豪宅，佢係4房雙套，仲有一個天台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一睇單位嘅資料。由於咧單位都真係好大啊，佢分咗左右兩邊都係房間嚟嘅。咁我哋先睇咗呢一邊先，呢一邊係一個客套房嚟嘅。咁我哋入去望一望。單位一入到去咧就係一個客廁啦，咁佢就採取咗個磨砂玻璃做一個隔牆嘅，咁就有浴缸啦。再入到去啦，就一個好方正嘅鋪房，望翻出去咧，其實就係我哋深井嘅海景啦。啱啱就睇完呢邊嘅客房啦，咁我哋就到左手邊，咁就有3間房，其中一間就係主人套房，再加個衣帽間嘅。事不宜遲，再快啲過去睇啦！廚房方面咧，以前咧已經係用上 Miele 嘅廚具㗎啦，咁同埋咧佢個蒸焗爐啊、呢啲咖啡機啊都已經係 Miele 㗎啦。咁珀麗灣基本上新鴻基俾嘅嘢，你咧都係頂級嘅。咁同埋佢嘅台面咧都好足夠，你預備菜啊、煮餸咧都係好好嘅。咁佢個雪櫃咧，呢一個雙門雪櫃都係 Miele 嘅。再入去咧就係我哋嘅工人套房啦。咁工人房都有個浴室。之後咧，呢一個位置咧都有個露台仔嘅，咁都唔算露台仔啦，都係一個大平台。咁姐姐可以喺度曬衫啊，擺一啲清潔工具啊，都綽綽有餘。哇！今日真係好大風啊！咁呢個大平台咧，再上個單位咧，就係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上返去天台嘅。上到嚟個天台，基本上你中意擺戶外餐桌啊、barbecue 啊，同啲家人啊喺度聚會咧，真係好舒服嘅。景觀上咧，呢邊咧就係望返機場嘅，咁跟住呢邊咧就係望返向深井啦，同埋汀九橋。其實咧，仲有一個位置咧，去到望返向咧我哋呢個青馬大橋嘅。咁啊，基本上成個珀麗灣嘅所有景觀都俾你望晒嘅，好靚。睇完阿威嘅介紹，大家又中唔中意啊？呢個單位咧，我覺得咧係5期裏面咧期數又新啦，接近我覺得換樓喺珀麗灣換樓嘅終極目標嚟㗎啦。佢接近呢個尺數去到1473尺，4房雙套，仲有連一個天台。咁基本上天台係接近送嘅。咁成個尺數去到700幾尺嘅天台咧，咁我諗喺市區上都比較少有。仲要喺珀麗灣買到呢啲單位咧，其實你喺出面同一個價錢係真係揾唔到。咁如果你想約睇嘅話，又想再了解多啲珀麗灣嘅筍盤嘅話，歡迎聯絡讚好同埋 like 我個專頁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